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咪啊。今日又幫大家揾到兩套租盤單位啊，兩套都係三房嘅。三房嘅租盤單位喺港口嚟講呢，1900到2500都有嘅，咁就要視乎佢嘅新舊程度。咁今日呢兩個單位呢，好新淨嘅，家私都好新啊。咁呢度呢，就係保利國際廣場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19樓嘅高度啊。咁呢個呢係高層景觀單位嚟嘅，都算新淨，唔錯㗎。咁我而家即刻俾大家睇下呢個單位啊。呢個單位係102方3房2廳1衛嘅戶型，入門先嚟到呢個入戶花園，保利嘅熱水器同埋洗衣機都係擺呢度㗎。呢個單位嘅客廳及走廊都係重新裝修過嘅，原本發展商嘅地磚唔係呢一種，會比較老土啲。而家成個客廳及走廊嘅地板都好似木地板咁，會好睇好多。我已經幫大家睇咗啦，啲家私同埋冰箱都好乾淨，冇咩問題嘅。19樓嘅高度望返成個花園，綠化率都好好嘅。港口保利小區真係好大，平時冇事落花園散步、跑步，健康又自在啊！中山好多租盤客廳係冇冷氣㗎，今日兩個單位都有，呢個係優點嚟㗎。呢間屋嘅家私電器齊全，就係冇電視，因為之前業主咧用投影儀嘅，成間屋整體係好溫馨嘅。你哋如果嚟到中山，放心住喺度，冇問題嘅。咁最近有好多香港朋友問我，中山租房會唔會上當？年紀大係咪唔肯租？管理費幾多錢啊？可唔可以辦居住證及醫保啊？可唔可以簽3個月或者半年嘅租約啊？等等。今日我就先統一回答大家呢幾個問題。第一個問題呢，中山租房會唔會上當？其實你睇啱之前呢係無需支付任何嘅錢㗎，即使係我哋陪你睇2日3日都好。咁係當你成交之後，我哋會幫你簽返個租賃合約。咁你只需要交返2個月按金、1個月租金及半個月租嘅佣金就搞掂晒啦。打個比喻，如果你租1500蚊嘅樓呢，咁你係要俾3000蚊按金、1500蚊租金以及750嘅佣金嘅。咁到你退租嘅嗰一日呢，係會退返3000蚊嘅按金俾返你嘅。好，我哋嚟到咗第二套單位啦。第二套單位係116方，呢度係10樓嘅高度。全新嘅家私啊！呢間屋好乾淨，好新淨啊！床都未撕開㗎，完全啱晒中意乾淨嘅你啊！咁呢間呢10樓嘅高度租緊2300蚊，因為佢家私比較新啲，所以咧租金會貴少少。大家可以先睇下呢間屋嘅細節。好，大家邊睇邊聽，我繼續回答頭先幾個問題。咁第二個呢，年紀大係咪唔肯租啊？其實我好多租客咧都係60歲左右㗎，全部都冇問題嘅。最大年紀呢，我租咗一個71歲嘅先生，咁唔一定每個業主呢都係唔願意租俾年紀大嘅。60歲到60零歲可以好肯定話你知冇問題。咁如果係70歲以上呢，我會幫你問下，咁睇下邊啲業主願意啦，咁就 OK 啦。第三，管理費幾錢？其實中山80%嘅租盤呢係默認業主嚟俾呢個管理費嘅，即係我哋講緊租幾多錢，就係包含咗管理費喺入邊㗎啦，所以係超抵租嘅。如果唔包，我一定會第一時間話你知，你再考慮返。第四，可唔可以辦理居住證及醫保？可以好明確回答大家就係冇問題。不過如果你唔係港澳台身份證居民呢，譬如話你係華僑只有護照，咁呢種就係辦唔到嘅。咁只要你係港澳台居民呢，我哋都會幫你辦理嘅。港口嚟講呢，我哋係可以做到你租1個月，我哋就可以幫你辦理居住證㗎啦。5，可唔可以租3個月或者半年？其實正常嚟講呢，國內全部都係1年起租嘅，包括深圳、廣州、珠海、東莞，全部都係嘅。不過呢，我都遇到好多業主係願意去溝通嘅。你有呢個需求，我哋一定會幫你去問。不過可以話俾大家知嘅呢，就係只有30%左右嘅業主係願意去短租嘅，而且你係短租嘅租金呢，一般呢係要貴多200-300蚊嘅。不過呢啲都係可以商量嘅範疇。大家如果想租樓，先過嚟睇啱先。咁咧，我會全程陪你去睇，再幫你解決你嘅要求同埋你嘅問題。落嚟中山揾阿咪，保證你會俾個 like。好，而家2套租盤已經睇完㗎啦，咁大家可以透過我哋嘅視頻啦，了解返港口保利國際廣場佢嘅3房租金到底個情況係如何嘅。咁今期我哋分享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